Grand Seiko SBGH299咧，咁 H 咧再標誌到咧佢係呢個 High Beat 36000轉嘅機芯啦。咁呢個 Grand Seiko 大三針啦 ，GS44殼啦，呢個叫44殼啦。其實 Grand Seiko 咧喺現今嘅市面咧都係即係主要即係呢啲簡單嘅 model 咧就44同埋62殼咧為主嘅，另外一隻咧就即係 SBGW 嗰啲簡單嗰啲大三針咧，就另一個咧斯文啲嘅殼款。咁咧佢就話咧佢係白鋼嚟嘅，就比普通嘅鋼硬 1.7 倍啦。咁你見到佢呢個紋理咧，其實咧佢就好少純正式嗰啲 model 嘅，除非係啱啱即係早10年8年出嗰啲 Grand Seiko 咧，就即係冇咁注重面盤啦。面盤嘅紋理咧，我記得我哋以前叫呢啲紋理咧做和紙面嘅，咁不過咧我上網睇咧佢又話咧佢就係用岩手山嘅意象，好似有雪山嘅岩手山嘅紋理咁樣。咁啊呢個種幻想咧令你睇埋嗰個廣告嗰個岩手山嗰個圖咧，就可能咧令到你就有啲即係好似手上帶住一個風景咁樣。不過咧呢啲都係即係日本嘅手錶嘅一啲玩法啦。你諗下仲有早午晚啊，24節令啊，日本有咁多嘅美麗嘅環境啊，山啊河啊，佢顏色嘅組合咧可以無窮無盡嘅，因為你講意象配以上你自己嘅幻想力咧，咁你就乜嘢顏色都可以做到啦。所以有啲美國特別版咧，青色錶面咧，我覺得好特別嘅。但係咧佢翻到日本嘅時候咧，佢又可能改一改嗰種顏色嘅通嗰種濃度啊，或者深淺啊。或者再即係譬如綠色再加少少黃色啊，咁嗰啲顏色嘅變化即係而家用電腦做啦，啲顏色變化可以無窮無盡啦，咁就你又好容易咧就買完一隻下一隻深紫色啲靚啲喎，呢隻淺紫色係櫻花喎，下次深紫色可能係富士山嘅日落嘅下午喎，咁你就可能你會不同咁樣嘅即係。買落好多隻咁嘅依啲嘅面盤嘅手錶，咁不過咧即係手錶生意咧，咁有人可以即係因為佢可能呢個殼型、呢個機芯已經大家玩到已經擁有咗啦，咁啊喺呢啲方面咧，咁其實而家近年手錶都係啦，即係可能嚟緊嘅 Watch and Wonders 有好多錶都係一模一樣嘅殼啊針啊。轉一轉色面就已經有人衝擊到你，因為事實上喺我哋以前玩錶嘅時候係冇咁多顏色錶面嘅，即係唔多，唔係話冇啊，即係冇咁誇張。而家一拼又出貴牌子係咁樣，平嘅牌子又係咁樣，出一兩隻色，譬如今年係興咩色就更加即係個個品牌競逐啊咁樣啦。咁再講翻呢隻手錶啦，即係色面咧嗰個紋理咧係做得特別嘅。不過咧，我就玩過不少嘅 Grand Seiko 咧，咁睇落咧就當然係唔會話有太大嘅即係衝擊，因為呢個實在咧都係佢最 basic 嘅其中一隻嚟嘅，即係量產款嘅其中一隻。咁我覺得咧，反而最靚咧啲藍鋼指針啊，燒得特別靚啦。下低嘅太飛針咧，即係玩 Grand Seiko 嘅人都知啦，佢嘅鍍角打磨啦，嗰種尖鋭啦，打磨到咁極致咧，就真係日本手錶咧先至有啦。不過咧有時有啲人咧就中意用放大鏡啊去望下啲錶啦，咁睇下佢有冇 defects 啦，就好少咁做啊，即係其實而家咁樣放大2點幾倍㗎啦已經，咁亦都有佢嗰個好自己引以為傲嘅個 index 就冇落夜光點嘅呢一隻，咁就喺唔同嘅角度咧，因為嗰個 index 嘅打磨咧好多稜角即係稜嘅打磨嘅，所以咧有少少嘅光線咧。都能夠睇到反光線嘅折射咧，令你睇到時間啦。咁呢啲咧都係 Grand Seiko 一啲廣告啊。以前我哋買錶，1990幾年啊，90年代初期我第一次買 Grand Seiko 嘅時候，有平凡的偉大啦，有即係職人技巧啦。咁嗰陣時2萬蚊，即係一隻 Explorer 2嘅價錢啦。嗰個年代。咁買一隻咧，就已經覺得自己帶出嚟咧，同即係與別不同啦。如果錶友聚會咧，啲 friend 見到咧，就即係你手上戴嗰隻即係好 popular 嘅錶咧，就冇乜人去講嘅。即係自己嗰陣時喺日本將帶翻嚟咧，咁就
個個咧都有好有興趣啦，因為要大家咁樣買亦未必會啦。經歷咗成20幾30年啦，20幾30年冇啊，先差唔多啊，就係20幾30年啦。即係 Grand Seiko 咧，而家咧就真係已經係國際品牌啦，外國人又甚喜歡啦，因為佢東方文明嘅呢個品牌咧，又即係都係經過好多嘅 promotion 啊，社交媒體啊，咁都係即係造成佢係帶 Grand Seiko 一種品味，咁就所以咧嗰啲好貴嗰啲 Grand Seiko 拍賣啊，嗰啲古董嗰啲咧，啲收藏家咧全部都嚟自歐洲又或者美國嘅，好少咧亞洲人自己 bid 翻嘅，即係唔係冇啊，即係所以有好多外國嘅文章咧，即係唔係應該咁講，好多講解日本手錶嘅歷史啊或者文章咧，反而係外國人寫嘅，咁啊佢哋都花好多時間去即係選購咁，因為咧我佢哋買錶咧就同我哋香港啦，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嘅，即係好多人咧都係買佢中意嘅手錶嘅，好多即係喺我識嘅即係外國嘅朋友入邊，但喺香港咧即係坦白講就係買佢有價值嘅手錶嘅，事實呢個有係事實，你冇得否認嘅，即係所以有好多時候你會聽到話呢隻好平啊，呢隻好平咁啊好抵。咁你就可能話咁就買啦，因為佢好平到抵啊嘛。但係有啲有要求嘅人咧，好少會咁樣嘅。哎呀，錶好平就唔會嘅。又或者話，哇你黑面白面，黑面嗰個折扣平好多嘅喎。咁揀黑面啦，唔好買白面啦。呢啲我就聽得多啦。即係我唔係話我唔推崇日本外國人玩錶啊，因為咧佢哋玩錶咧有時咧整到啲錶咧殘晒啊，就冇我哋咧香港人最錫錶啊，即係香港啦、新加坡啦、日本啦都係錫錶啊。咁啊有睇佢哋玩呢啲手錶咧，全部咧尤其是啊，譬如呢啲咁嘅菱角咧，呢啲咁多鋭角咧，冚到花晒咧。如果你喺外國買錶翻嚟咧，成日聽江島24咧咩 excellent condition 咧，你真係小心啲啊！即係佢嘅 excellent condition 咧，就可能咧就嚇死你嘅。我哋香港人啊買錶啊，有一個放大鏡睇你啊 Houston，有冇呢條花痕啊？即係我都係咁講啦。如果有個人買隻二手錶俾你，佢一條花痕都冇，佢隻錶一定係磨過啊點？所以咧有啲人買錶咧就最好有少少花痕，好似我咁樣啲金錶咧有少少花，咁咧就證明咧佢就唔係咧俾人磨到即係蝕晒啊咁樣。咁啊，再講翻啦。如果你有好多隻 Grand Seiko 咧，或許咧你已經對呢啲樣式咧毫無感覺啦。咁不過咧，再睇翻呢啲咧最普通量產嘅 Grand Seiko 咧，咁我覺得喺做工方面咧，佢5萬零蚊咧定價，咁有7幾折啦 walk in。咁即係你即係可能有啲人話唔係喎，100幾折咧，即係 range 啦，7幾至8幾啦 walk in。咁你就可能會覺得哇佢都係交到貨嘅，因為折實4萬零蚊啦。即係而家啲鋼錶定價喺睇下 Omega 新出個 Constellation 定價成8萬嘅，就即係再加埋金可能幾倍以上嘅價錢咁啊，好誇張。咁你可以從自己唔係話即係做個 review 啦。如果買新錶咧，有時買新錶樂趣又可能大於呢個二手錶啦。即係個個人有個人嘅諗法啦。咁而家你都係咧入埋嗰個 GS9 級。即係呢個 Grand Seiko 嗰個專屬嗰個會員級，有可能有啲活動啦，咁買新錶先有啦。咁你可能會覺得4萬零蚊仲有咩選擇咧？仲有啲咩錶係可以4萬零蚊買咧？我有朋友咧睇緊一個外國嗰啲即係好 detail，所以啲摩根士丹利嗰啲 report 啊，即係我唔睇啊，梗係佢就話咧手錶咧近呢幾年咧嗰啲業績咧都仲係好好嘅。咁你可能覺得唔係啊，手錶唔係。業績唔係差咗嘅，因為咧佢個量係真係大幅下降啊，價格咧就隨機調升得好犀利，咁啊所以咧就見到條數咧都仲係好靚。咁而家你事實上都係啦 ，walk in 買新 Grand Seiko 嘅你唔會見得多啦啩，又或者你會睇得多啊。我哋而家喺我啲中年人啊睇 Facebook 啦，或者後生仔 IG 啦 Threads 啦，嗰啲人你已經係越嚟越少。係 walk in 買新錶上嚟分享啊！喺呢度大部分都係買二手啦，又或者咧針對喺幾個品牌入邊咧，你已經好少見到㗎。即係我成日都咁講㗎，你有冇人叫人分享去買隻 Tag Heuer 啦，買隻 Longines 啦，買隻名仕啦，
唔係話冇啊，係少咗好多啊。Even 呢啲 Grand Seiko walk in 買新錶都唔係多，即係唔多啊，冇個活躍度低晒啊。因為可能會咁，啲人已經其實大家內心都知，可能話個 use value 跌咗啦，而家冇得炒啦，就個熱度咧下降咗。咁不過咧，你話如果作為一隻日用，有啲即係做工又唔錯嘅，我覺得呢個手錶咧都係可以選購嘅。但係你話如果已經有好多 Grand Seiko 啦，你會唔會仲繼續喺呢個日本嘅即係品牌嘅方式下買佢再持續嘅限量版咧？都係嗰個殼，都係嗰個面咧，唔係都係嗰個殼，都係嗰啲機芯啦，都係嗰啲針啦，換個面盤咧，一路咁落去啦。呢啲事可能就發生喺勞力士身上啦，不停咁出飾面，你都可能會買啦。但係其實咧，有好多品牌咧，即係你會唔會係咁樣咧？但係今年巴數唔係叫巴數啊 ，Watch and Wonders 咧，我自己我唔係嗰啲 YouTuber 又預測乜又有啲乜，即係等大家去睇多啲，我就覺得咧，其實。即係而家手錶咧都係一個死局嚟嘅，似乎咧顏色面咧就係最後一支稻草，即係佢不停咁樣改變啲顏色啊！你做啲新設計出嚟咧，即係盞係即係可能近呢幾十年手錶嘅發展已經係好好啊！你即係已經好完美嘅做到啲型殼咁樣，你做啲新款出嚟咧，通常咧都係啲人衝擊下，哇好正啊好正啊！但係最後係咪即刻萬人去買咧？就真係唔係咁樣啊！舉個例子，網上面鋪天蓋地嘅 Constellation 嘅廣告，真金白銀將來會買，就還看佢係咪真係受歡迎啊？到最後你去會買隻 Moon Watch 定係買隻星座咧？你而家見到呢啲 Grand Seiko 都係，你最後去買一隻 basic 嘅呢啲，你認為佢有 Grand Seiko 氣質嘅 Grand Seiko 啊？定係你會最後去選擇嗰啲加持咗變咗好厚好巨型嘅戴法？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啦。不過最後咧，同大家分享下咧，希望往後手嘅手錶咧都有啲半格 adjustment，咁咧令到咧有好多朋友咧戴錶咧都可以戴得舒服啲噶。好多謝大家。